香港嘅 cosplay 啊，我叫小桃。咁今日我呢個 cosplay 咧，係一個虛擬嘅 YouTuber，VTuber。咁佢叫 Kaguya Luna 嘅。中文就廣東話就輝夜月咁樣。係佢係好似普通 YouTuber 咁樣，會喺 YouTube 上面有一啲影片咁樣。係。cosplay 應該喺我心目中都佔好大部分，因為我除咗即係做嘢或者平時喺屋企嘅時間，係咯 cosplay 帶俾我朋友啦，平時嘅興趣啦，因為基本上我生活上面都係環繞 cosplay 嘅嘢嚟嘅，係即係譬如出到街見到呢啲嘢啊，好似好啱用嚟整道具喎，係啦，咁都佔好大部分，所以我諗如果冇咗 cosplay 就唔係小桃咁樣。我自己比較中意喺 studio 度影相嘅，咁因為可能如果天氣唔好，咁又可以喺室內裏面，大家又好舒服，係啦，又唔會出汗。咁如果有啲咩缺少嘅話，都可以臨時可能問下 studio 嘅人裏面會唔會有啲物件可以借咁樣。咁有外景又要擔心天氣，咁雖然有時有啲拍攝係需要到外景，咁但係我都係會中意 studio 多過外景，因為外景真係好辛苦。有趣嘅小插曲，我諗起上次去日本夏天 Comic 劇嗰陣時，咁俾日本人以為係日本人，咁同我合照完之後就用日文同我講咗好多嘢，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唔係好識日文嘅，係啦，咁最後有啲尷尬咁樣咯，係。想挑戰嘅嘢應該都好多嘅，咁但係我諗我想喺我可能遲啲唔玩 cosplay 之前，會 cos 到一個全身都係盔甲嘅角色咁樣，係呢個我諗係我最想挑戰嘅嘢。去 event 一定要帶雙面膠紙，係啦，仲有髮夾，係啦，以防萬一有啲嘢跌咗或者爛咗都可以即時補救翻咁樣，係啦。髮夾就係啦，以防你啲頭髮有啲咩。即係個假髮如果甩咗或者鬆咗，咁就可以夾翻勻佢。另外，我諗如果喺製作衣服上面嘅話，小妙招，我諗要先前 prepare 好，研究好件衫要點樣整樣，咁製作上面就會方便好多，而唔係到臨急臨忙，即係好趕時間，聽日就 event 啦，跟住整衫嗰時可能原來計算錯誤嘅，跟住就可能搞到自己第二日去唔到 event 咁樣咯。大家好啊！咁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。如果冇大家，我諗冇今日嘅小桃嘅，係我都好開心自己玩咗咁多年 cosplay，可以學到好多嘢，同埋認識到好多朋友。係希望大家之後一直會支持我啦。多謝你哋啊！